今日想拍條片咧，就同大家講下 MPF 嘅積金易平台。咁琴日有朋友問點解政府要做呢個 MPF 嘅積金易平台咧？咁多嘢唔搞呢樣嘢做咩咧？咁其實咧，我哋作為顧問咧，都理解政府嘅講法咧，就係想減低收費，就可以幫到市民咧有更佳嘅回報。咁成個運作，我諗咗個比喻，可能啱，可能唔啱，大家聽一聽。其實就好似我哋響尖沙咀舉個例，有好多食肆，咁每間餐廳咧，咁佢都要採購啦，油鹽醬醋，咁跟住咧就預備咗唔同嘅材料之後咧，就可以煮俾食客去食啦。咁每個食客都因應自己嘅諗法，就去到唔同嘅餐廳去幫襯。咁有一日有個聰明嘅人咧就話啦，其實油鹽醬醋呢啲嘢咧，間食店都要噶啦，咁不如咧我就做一個尖沙咀區嘅總採購，咁咧就聯絡晒咁多間唔同嘅食肆，就同佢講，以後你哋唔使搞呢啲訂油鹽醬醋啦，我中央幫你做。咁中央幫你做晒之後咧，咁你原本每一間鋪頭裏邊嗰啲職員，咁就唔使再做呢啲嘢啦。咁你咪可以將嗰個食材嘅價錢減低，運作成本減低，咁跟住你嗰啲食客嚟到你哋餐廳咧，就可以食到一啲好平、好優質嘅餸啦。咁大家聽咗呢一個咁樣嘅比喻，有冇諗過係得唔得嘅咧？咁原意可能係好嘅，咁但係我哋可能有韓國餐啦，有日本餐，有中菜，有西餐。咁究竟係唔係每間餐廳要訂嘅油鹽醬醋都係一樣嘅咧？會唔會有啲食材真係唔可以中央去訂嘅咧？又或者中央去訂嘅時候，當尖沙咀區有咁多間食肆，咁佢又要聯絡每一間餐廳，佢要有咁多嘅用量，或者每間餐廳有大有細，個食客可能嘅要求又有啲唔同，或者嗰個質素有高中低咁樣嘅餐廳分別啦。咁個中央訂購係咪真係可以搞掂晒所有呢啲咁樣嘅問題咧？咁最尾又會唔會真係回饋到個客可以食到啲佢想食嘅嘢咧？咁呢度真係有待大家慢慢去發掘。不過喺短期嚟講咧，我就未見其利咧，就先見其麻煩。咁因為好多朋友到依家都喺我哋嘅手機或者 WhatsApp 或者其他嘅通訊內容裏邊咧，都一頭煙仲喺度躊躇緊。咁希望呢個中央採購呢個概念去落實嘅時候，其實之前係咪應該再溝通多啲，或者係由得每間餐廳訂啦？其實佢哋會攞到最啱佢哋用嘅貨。咁呢件事咪可以既幫到食客，又幫到啲餐廳咧。咁呢方面咧，就我哋會再進一步有最新嘅消息咧，都會再同大家分享嘅。咁呢件都係一個歷史事件，咁應該咧好會記載響呢一個MPF 嘅歷史裏邊成為一頁，成日大家都會 refer 翻去嘅材料。咁所以今日我哋暫時傾到呢度。咁如果大家發覺你個 eMPF 暫時仲有一啲未處理嘅嘢，都可以留言俾我哋，睇下我哋可唔可以幫到手解答下大家嘅問題。咁我哋都係一步一步咁學，因為大家去面對緊嘅嘢同我哋一樣，都係完全新嘅。咁好多嘢我哋都係摸住石頭過河。咁呢個石頭究竟幾時可以幫到我哋過呢條大河咧？咁希望可以盡快幫到大家啦。咁今日傾到呢度啦。